万水千山中横，喜句风急雨翻，豪气吞吐风雷，饮下双杯雪茶。独闯东方远滩，人生几多个关，却笑他世人枉要将看护路来行。曾想挚爱相伴，一路相烟往返。今晚呢，我请到嚟呢位嘉宾呢，是一位同我息息相关的人嚟嘅。亦都是我的好拍档，她就是关谷英小姐。好多谢你来帮手。不要客气，所谓同性三分亲，今天你的演唱会当然要上来助你一臂之力啦。我站在你隔离有点害怕。为什么？因为你闪闪令到我。不是啊，我呢就因为不记得即是。唔記得喺即係做呢個節目之前，同你大家商量下啲衫著乜嘢，咁我就諗住著件靚啲嘅衫啊，唔然我著得咁 casual 咁舒服，早知我都著得即係隨便啲咁襯翻你啊嘛，年輕啲啊嘛可以。好啦好啦，唔夠你講，不如唱歌咧。好啊。笑莫笑，迎悲莫悲。而家咪好興卡拉 OK 嘅，咁大家都話 K 歌 K 歌，其實呢首歌咧都可以講係當年嘅 K 歌，好勁嘅，唱到而家都係嘅，好多朋友都一合唱歌就諗起呢首嘅。個詞又好靚，詞又曲又係非常。呢首歌又係詹叔寫嘅。係。女兒意英雄痴吐。尽恩义，情深几许？在外央斩半丝，心中也留多少在。我日夜从今日痴之泪，花朝两望烟水里。我亦都覺得又係帶俾我好多回憶啦。雖然而家即係好難會會同到 Michael 再合作，但係始終能夠同佢合唱到呢首歌，可以紅足咁多年咧，我覺得係即係覺得自己好好有呢個福分啦，同埋好開心。